前冇人種嘢㗎，淨係種禾咋，淨係種禾種唔到食㗎。即係青椒啊、番茄啊嗰啲都種到嘅其實，但係我哋以前唔識去種嗰啲鄉下人要攞啲種翻嚟種啊嘛。咁人哋種乜咪你種乜，種番薯啊？嗰時都冇人，我都未睇過人哋有種。以前啲人講三更都唔當一種，種嘢乜都有錢啊！你耕田咧淨係乾禾嗰度食係啊，食。三更唔當一種，你知唔知咩意思啊？你種三種米都冇人哋種一次嗰啲瓜果咁值錢。你種一啲生果係咩番茄啊、豆角係2-3個月嘅啫嘛。你種禾要半年喎。但係主要係自己食啊嘛，你哋唔係攞出去買。有得買梗係好啦，淨係自己都唔夠食咧。你知唔知以前我哋梅子林路嗰度啊，下邊啊，即係梅子林去專門嘅梯田，嗰啲田咪我哋嘅咯。荔枝窩走嗰度耕田喎，梯田咧最頂嗰塊咧好細塊嘅，下邊又大啲，一路大啲咁樣落噶嘛。我哋細路哥耕田啊，頂嗰塊、中間嗰塊，即係頭山頂上邊嗰3塊田，割禾咧要打米嗰隻咩叫攀圍啊，即係割到要打谷噶嘛。我哋攞隻打米嗰隻桶咧，放喺中間嗰塊田，上邊割到咧就捧落下邊嗰度，下邊嗰度咧割到又攞上嚟，你知唔知啊？太細啊，費事嗰個桶行嚟行去啊！你話細到咩環境？但係以前點解叫做冇肥？啲填料粉即係啲骨粉啊，你要買啊，係咪？你冇錢啊嘛，冇錢去買肥啊嘛，係咪？成日執牛屎咯，你種大塊都冇用啊！收尾後期我媽環境好嗰時咧，有錢啊嘛，買啲骨粉啊嚟浸牛尿啊，你話幾有肥啊？收尾我哋阿媽一樣係耕咁多田，但係我哋嗰啲谷啊放到成棚都係啊！